12樓6號鐵閘都係同我哋都差唔多。門口有個鞋櫃，入嚟嘅就個窗，佢啲窗全部係封晒，鐵欄。一入嚟，風扇、冷氣。梳化。跟住再入嚟，呢個就係廚房。上邊唔係櫃嚟㗎啦，上邊。呢個係壁入，洗衣機有兩部，一個乾衣機啊。抽油煙機，佢經咗廚房先入房。呢有一個客廁，佢又有個櫃嘅下邊，個地下都鋪過嘅個客廁。呢個另一間房。冷氣機，風扇，兩邊都有窗，兩張床，呢一立櫃。不過就好殘。呢就另一間房，衣櫃。呢個主人房。櫃就夠多，不過 old school 啲啦。
都係做過。地下咧係有櫃，下邊都有櫃嘅，冇浴缸，但係都夠闊落，沖涼地方。主人房開出露台喎，仲係 L 露台，但係好鬼殘咯。向呢邊嘅露台向呢邊，呢邊肯定係西啦。冷氣，呢邊有冇冷氣？啊，呢度都有冷氣。呢個櫃夠大，2、3格。